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而家呢，我哋教你點樣 Minecraft 聯機。首先你登入呢個 Xbox 嘅帳號，你呢就按呢個新增帳戶啦，就創建一個呢個帳號出嚟。而我呢就自己登入啦。哎呀，登入到咁耐，跟住我開始玩遊戲。之後呢，就要喺遊戲裏面呢，按好友，按添加好友，跟住就打返你個好友嗰個名。好友嗰個名呢，即係好似我咁呢，我呢度呢寫住 CHANKAMUN 923，呢個就係嗰個代號嘅名啦。呢個就係我嘅代號名啊。而我另外一個號嘅名呢係，睇下先啊，添加好友 HATSANSHEN 搜索，因為我就添加咗嘅，咁你哋就我移除咗好友先，跟住你哋就會應該出現呢個畫面嘅，跟住按添加好友，跟住按確定。然之後呢，如果你另外一個號好似即係我呢個號啦，呢個 HATSHANSHEN 嘅號啦，就開始遊戲，整一個遊戲開始一個遊戲出嚟，不過要上網喎，整一個遊戲出嚟就可以連機咯。重建卡住咗。卡住咗啊！等一等啊！跟住而家生成嘅地圖，我另外一個號就生成嘅地圖啦。跟住佢就應該會有一個區域網都得嘅。區域網係即係咩咧？而家冇區域網，有個可以好友加入，跟住然後你加入落去咧，就定位服務器嘅，跟住就可以一齊玩嘅啦。人呢？咁就可以一齊玩嘅啦。但係呢個服務器最多5個人玩喎，而且呢，呢個服務器呢，有啲太遠嘅話可能好窒。好似我而家咁，我開一個服務器，朋友入都得嘅。一個都照打，按返入去。不過都要加返啲互相加為好友至得嘅喎。跟住就應該會入到嚟嘅，因為我第二部機比較卡下，所以入嚟嘅時間會好慢。暫停一下先，跟住佢就會入咗嚟㗎啦。見唔見到？會係，就入咗嚟啦。好，今次我哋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